我啊，一開頭啊就係唱呢首歌啊嘛，係咪？首先我想同大家講聲，大家好。首先咧就為咗收歌咧，就可以喺95歲啊，其實正式嚟講嚇，因為已經過咗佢嘅94歲生日。咁啊喺95歲仲可以喺紅館開演唱會咧，呢件事咧係令我十分激動嘅嚇，非常之佩服亦都係非常之欣賞覺得係我哋做後輩可以學習嘅。另外咧，我想大家俾啲掌聲張家輝先。係啊，因為你唱完都仲未走啊，咁啊俾你。唔係啊，佢唔捨得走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唉，是但啦。咩是但啫？我自己真係覺得你好勇敢嘅。係啊，夠膽唱《忘情水》。咁樣唱《忘情水》啊！你知唔知你世界有幾多華姐嘅 fans 喺度？係嘛？你知唔知啊？啲華姐啲 fans 頭先中唔中意我唱《忘情水》咧？好 OK 啦，你哋都話得啦，仲有冇講啫？係咪先？好啦，咁你仲有歌要唱嘅喎？唔係，我就唔係㗎，你次次都唱咩歌㗎啦 ？OK， 咩唔係啊？咁你上嚟做乜嘢啊？佢好串嘴㗎佢。係邊個？係你啊？你啊！我串嘴，但係我問嘢啫嘛。但係咁你上嚟做咩啊？你可以問得溫柔啲嘅。唔係你想做咩？係啊，點解你想點啊？係啊，可以溫柔啲。學友哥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咪你咯。係。